我保持石家嶺不偏不倚。我冇家可歸。我希望局長嗰啲面我單人匹馬，無兒無女，我父母死得好冤枉，所以我告法官，我而家講嘢都流得眼淚。我希望咧，局長，我要求局長令我生活好啲。我保持石家嶺不呢個我觀眾大眾家出來要大眾嘅歡迎，合理合法咁咧，我希望咧，局長各方面我求下你保證你咁我個生活一日三餐過得去啊。但係我父母死咗之後，我不理不住，我都冇理。我保持石家嶺就咁啦，多謝各位觀眾。好，唔該晒。係，跟住咧就係由温漢強先生，慢慢嚇。我係温漢強，我喺石仔嶺住得好舒服，因為石仔嶺花園清靜。特登政府咧要拆散我個家園，我好痛苦。子女捱得遠，我得我個人喺香港已經個80幾歲啦。我希望政府點解要拆散我啲個家園呢？唔使。我兄弟姊妹等先，我就成個人喺石仔瞓著石仔嶺。温生，你停先啦。伯伯你因住你咁唔好鬼鼠啦，你鬼到係，我驚你起嘅困難啦。我諗伯伯起身坐翻先，伯伯。我驚隻腳，驚佢隻腳。佢真係一個環境我點解我家無依無靠得靠隻石仔嶺？呢個家園，俾個家園我借咗政府都仲有夠我80幾歲人，仲有何時仲有幾長個命呢？即逼政府爭緊拆散我家園呢，我就非常之淒涼噶啦。仲有幾耐？呢個孟連政府希望官員同我打個氣。向政府求嗰個情，俾我喺石仔嶺過埋呢個孟年，保留石仔嶺個1000幾個老人，我同時咧，我當佢係兄弟姊妹，當一個家。我親嚟香港幾十年，得我自己個人喺香港，家已經無家可歸，政府即係管住我哋。你叫我求邊事咧？即政府管住我，想我快脆啲死嘅啫。享受多啲嘅時間都冇。我人咧身根本咧都係無依無靠啦。我都有2餐飽飯食咧，我都已經一個滿意足啦。何必政府咁絕管到我，連個家都拆埋我咧？希望政府保留呢個石仔嶺，俾我老人家過埋呢個晚年。
政府做唔做得到咧？俾政府答覆我一句，俾我唔使咁成日怕住個心，瞓都瞓唔着。啊！2餐飽飯我食，我都滿意足，至緊要有個家俾我穩住。暫時你拆咗我個家，我兄弟姊妹講到我哋傷心㗎。OK， 好。保持我上制領，永遠俾個政府答覆我真實説話，唔使關注我，車生我家園。好多謝政府幫助我下，俾我過咗咪個晚年。溫伯伯好。OK。即有冇做得到咧？希望政府做得到。OK。我哋要將你意見再講下，伯伯啊。OK， 好，你發言啦。OK， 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政府或者都答啊。咁啊，局長先答先喎。好啊，主席，多謝嗰幾位營辦商同埋兩位伯伯同埋家屬嘅發言咧。我一再強調咧，我哋係真係好關心石仔嶺今次呢個安排嘅。我哋同啲局嘅同事啊、處同事咧，我哋真係不眠不休，希望能夠揾到個答案咧。係大家真係回應翻你哋嘅訴求，呢個係兩難嘅。因為發展一定又要向前發展，又要有啲公屋嘅用地啊等等，大家都清楚。咁啊，陳生都好詳細講發展局。我哋作為勞福局老社署，我哋最關心就係長者嘅福祉，同埋咧，剛才陳女士你講得好好咧。實際我哋係好欣賞石仔嶺17年嚟你哋嘅經營好成功。係十分成功嘅，所以今次嘅清拆我哋都係查實都係兩難嘅，特別係喺我哋個局同埋個處方面，我哋都係真係好喺正中間。不過我哋都覺得一定要平衡兩方面，所以咧你哋個福祉咧利益係我哋嘅大前提嚟㗎，呢個最重要第一樣嘢。伙伴關係絕對我哋係會存在嘅，所以我剛才講咧，我哋開完今日呢個會之後咧，就副處長林家泰副處長咧會領導一個跨部門工作小組咧，同你哋所有嘅營辦者11個。同埋嗰啲下一步就同家屬同埋啲院友咧，大家保持個溝通。每一個我哋都係咁重視嘅。咁希望我哋能夠集思廣益，理順件事，做好個過渡嘅工作，做一個無縫嘅交接，係我哋嘅目的。員工嘅出路啊等等，我係關心，因為我都負責就業，你都知㗎啦。幾百個員工嘅就業，我哋都係關心嘅。但係我哋有啲時間去處理，因為我哋唔係講緊聽日，我哋講喺2018年嘅小部分受影響。咁我哋受影響嗰啲，我哋盡量係將嗰個影響減到最少。我剛才講咧，我哋而家初步咧係諗住係唔會超過300個長者受影響，但係呢個數目係上限嚟㗎。我哋可能冇300個添，可能200個，可能甚至乎少啲添。我哋一路會做功夫，希望咧盡量將個影響減到最細咧，大家都可以認為可以接受嘅第一樣嘢。所以今日呢個只係開展嘅啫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哋亦都係考慮緊咧，係點樣喺個過程入邊咧。係盡量去每一個個案，我哋都去幫。嗱，有啲長者咧，剛才其中黎生或者係其中溫生咧，對唔住，曾健康先生提到話啲長者包機入邊大部分都係呢個商務客位，冇咩經濟客位。查實咧呢個可能有少少誤解。將來嗰個院舍咧，起好有1,100個位個院舍咧，實際我哋講合約院舍咧，只要你尾買位嗰啲咧。係唔需要有錢嘅，因為政府係資助㗎嘛，所以你話佢到時唔知冇錢咧，唔係佢買位啊，而係其實係社署嘅資助位，我哋係買位嘅形式咁解嘅啫，即係我哋喺個院舍而家幫你哋買位，將來咧合約院舍咧就唔係買位，即係資助院舍嚟嘅，佢哋可以入去住，唔使貼錢嘅，因為我哋自己俾佢㗎嘛。第二個咧就係如果輪候緊，佢而家體弱，但你話有啲長者而家身體精靈，未到體弱階段咧，唔緊要。我哋總之佢2023年之前咧，任何時間佢個接受嗰個評估咧，佢達標，認為佢係要護理程度咧，我哋已經係容許佢入去新個院舍，亦都唔使貼1毫紙，1文錢都唔使貼嘅。但係呢點都重要嘅。唯一一樣要處理就係嗰啲咧，佢係過唔到個評估，即係身體係冇問題嘅，即係未達到嗰所謂入資助院舍嘅水平咧，嗰批長者咧，我哋睇下點樣要理順啦。要揾隻私營嘅院舍咧，嗰度咧係安排咧，呢個我哋稍後有空間有時間去處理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要澄清。另外咧，就阿兩伯同阿君伯咧，就唔使擔心，因為我哋真係盡一切努力會幫你哋。我剛才講一個長者，我哋都咁重視，每一個長者個案我哋都會關心，長者家屬我哋都會同你保持個溝通，保持個聯繫。希望整個工程咧
做得係大家都覺得係我哋係用咗心去做嘅，一齊攜手合作，為啲長者謀福祉，呢個係我哋嘅目的啊！多謝。好，唔該晒。秘書長，3分鐘。